好啦，我由呢個屋苑度離開現場啦，咁啊一路出去啦，有管理啦呢度電閘管理係啦，咁啊一路行啦，呢度就係啦，一路出翻去嘅，咁其實出去路口好近嘅呢度。一路咁出去，再嚟測試緊，究竟出去幾耐咧？咁啊當然揸車啦，行出去我諗5分鐘到啦，係差唔多啦，5分鐘到。如果你話揸車咁啊出嚟就我諗都係講緊1分鐘、分零鐘係。出咗嚟，呢度就係巴士站嘅地方啦。咁呢度等垃圾啦，垃圾站啦，呢度巴士站啦，跟住嗰邊就係皇后碼頭嘅左手邊。而右手邊就呢邊，嗱呢個巴士站，而家拍條片，我見到1分24，係啦，分零鐘嘅啫。好，咁啊完畢啦介紹。